送個風，仲有冇其他？血壓高啊、糖尿病有冇啊？血壓高有。血壓高，心病嗰啲都冇噶嘛？係啊。嗯，好啊好啊。咁啊，依家最主要係見頭暈。嗯。冇咬過噶嘛？冇。嗯，好啊，同你去醫院檢查下啦。以前有冇試過咁樣㗎？冇。冇試過，好啊。係喎，有藥噴㗎你？有藥噴㗎嗰個噴藥。有啊。你係聞咗塊病定係咩啊？慢性阻塞性肺病定咩事要噴藥㗎？定係哮喘啊？哮喘。今次嗰個條氣又 OK 啊嘛？呢個唔要住啦。扶住你行唔行到兩步㗎？擺咗落地先啦，隻腳。好腫喎。你等等先。我哋收埋隻腳，如果唔係碌到，扶住，慢慢起身，轉過身啫。嚟，隻腳交上嚟咯。有冇？哇！趕住眯埋隻眼啦，會冇咁暈㗎啦。哎呦，條氣一喐就咁㗎。